即係頭先小王子就話，即係咁你咪要喺一個好清醒、好清晰嘅情況之下使用 Internet 係咪？係啊。咁其實你諗下，我哋使用其他嘢可以唔清醒、唔清晰嘅咩？我諗咧，你過馬路都要清醒清晰啊！你有冇嘢？譬如話喺屋企煮個飯，你都知道自己落咗幾多乜啊？你咪我諗所有工具都，只不過嗰種清醒清晰可能咧嗰個時間可以好短嘅。你睇咗個 menu 煲水咁你咁樣插，或者乜嘢用具都要清醒清晰㗎。但係我諗喺 Internet 裏邊咧係好重要在咧，就究竟你揾緊個乜？嗱，好似我頭先講，你詩詞歌賦嗰啲，你真係可以相當放心嘅，係咪？即係我唔記得咗嗰首詩個名，個作者，咁我求其寫一句，咁佢會彈晒成堆嘢出嚟。咁呢啲工具我唔覺得需要鬥氣唔用喎。但係如果你只係想知道一啲評論，即係對入某一啲事嘅睇法，無可避免地。就算你唔點講咧，即係你唔係 directional 咁樣樣，你手機都已經個 app 幫你過濾咗你唔愛嘅嘢㗎啦，尤其是評論性嘅，係啊，係嘛？咁我自己咧就你或者你有好有唔好啦，應該咁樣講啦，或者我自己係一種我一唔知道自己做緊咩嗰陣時，我好唔舒服嗰種人啦，或者我係呢種啦。一個工具也好，一本書也好，或者咪先呢個嘢為乜嘅先？如果無謂之謂咧，我唔係好舒服嘅，我呢個人。咁於是乎導致到我咧就係會 ban 咗嗰種工具，根本佢係跛腳嘅情況之下，我唔會用嗰個工具咯。所以咁嘅情況導致到我嘅。我而家咁樣作聲明咧，就係究竟而家講緊嘢嗰個人，佢背後有一種諗嘢方法，究竟係咪你聽眾閣下你嘅諗嘢方法？你一定要搞清楚，我係咪你嗰種諗嘢方法？為咗你嘅好啊！咁我講乜咧？就係我先天就係當用嗰樣嘢，我唔知佢做乜嘅時候，我就唔係好舒服嘅緣故咧。咁以至到互聯網呢樣嘢誕生嘅時候，我就唔係好舒服佢噶啦。所以喺大家會感覺得到終點尋源有陣咁嘅味咯。咁我唔係好舒服佢嘅情況之下，我會傾向對於人哋歌頌佢點犀利嘅時候，唔係啊嗰種咯。係咪一定要唔會錯啊？咁而家真係嘅喎，唔會一定佢嗰啲嘢一定唔錯，就係某一類別佢係唔會點錯嘅。但係有啲類別就佢會有種偏離咯。你唔可以話佢錯啱咯。你評論嘢嘅時候係無論你選擇性定係唔選擇性，佢個機就已經篩選咗某一類別咯。咁個情況咧就係有一種性格嘅人，我係唔使你話俾我聽對某一啲事嘅諗法。不如咁講，我自然就係對某一啲事有我自己嘅諗法㗎啦。我唔使你話俾我聽，我應該點諗。咁於是乎，我係自動唔睇評論嘢㗎。嗱，例如烽煙節目咧，咩風波裏的茶杯啊，茶杯裏的風波啊，咩呢類別係一種意見式嘅節目嚟㗎嘛。我近乎唔聽㗎，因為主持人自己有一種諗法，然之後佢請嘅嘉賓就都係嗰種諗法，佢唔會點樣請啲唔啱佢諗法嘅嘉賓嘅。呢種情況咧，同終點尋源係相反嘅，因為咧同我諗法唔一樣嘅人，我照請佢㗎。不過佢哋唔嚟啫嘛，我哋冇利用價值。咁同埋咧講幾講咧，對方嗰啲去到第10集佢會嚟㗎啦。係啊，好啊，你因住啊，小心啊！因為真㗎，好有啲朋友咧，真係以前請過，然之後發現，喂，你都唔係我諗嘅嗰種方法，佢咪做咯。因為就純粹一種唔舒服啫嘛。但係我自己本身少啲，我唔係話我冇。嗰個人令到我好唔舒服，只要做到我覺得要做嗰樣嘢，我冇事喎，我會照請佢，佢唔嚟啫嘛。好嗱，咁咧就係有關清醒啦，係咪？咁跟
住發現，即係去到一個位咧，就係咁死啦，用又唔係，唔用又唔係，唔用可唔可以完全唔用咧？未至於嘅，不過未必我嚟 search 嘢，做啲無謂嘢冇所謂嘅其實。譬如打發時間睇下啲無謂哎，小事冇錯啦，打發嗱時間冇所謂㗎或者打機喎係咪啊？即係你，即係嗰樣嘢你唔認真嘅，唔緊要嘅，其實當浪費時間用啫，同打機一樣，你唔明？即係對 internet 你認真就輸了啦。又冇話完全輸嘅，冇咁極端嘅，咁但係你可能要花啲時間咯。如果你想唔輸，咁嗱，因為咧消化打發時間啊嘛，你頭先講係打發時間我就用 internet 啦，係咪啊？我覺得打發時間都唔好用 internet 嘅，雙眼。雙眼自不然啦，即係嗱，對唔住啊，即係而家叉開咁講啊，我懷疑咧，我哋呢個歲數咧，即係5乜嘢年啊，6乜嘢年出世，我諗下先。5咩年到咩年？5乜嘢年，6乜嘢年，3乜嘢年係唔係咧？我都唔知，有啲人瓜咗啦，就係啊，未瓜啊，未瓜。我諗有啲咁嘅觀眾，係啊，聽眾唔係我呢度剪咗佢，唔係我想講咩咧？就係不如咁樣，手機或者電子屏幕產品普及化。嗱，以前未普及咧，就真係你可能係做銀行大班，你個 office 先正有部電腦咁。但係電子屏幕普及化之後，已經踏入20-30歲，係啦，或者已經未到50-60歲，50-60歲隻眼自係渣，自動係渣啊嘛，咁所以佢唔係點用啊嘛。好啦，即係話。手機屏幕普及化嘅剛巧時候，你係20-30歲，呢堆人咧係多咗老年性黃斑點退化嘅，呢個係我嘅覺得。咁咧相關嘅醫療統計數字咧就待考啊。咁以至到咧就有以下嘅事發生啦，就係咧我以前嘅舊同事當中，我咁嘅歲數啊。咁佢就話：哎呀唔得啊，不媽尊，我點都要做到退休為止，我點改我？因為咧，我點都要做到退休，於是乎我可以攞埋嗰張 HA181啊嘛，咁咧就行外人士唔知咩叫 HA181咧，就係你係退休醫管局員工或者係退休公務員就可以揸張 HA181，咁就可以睇醫生有免費啊，還是某啲藥包，應該係某啲藥有包。如果你冇張 HA181嘅話咧，譬如我在下就冇啦。因為我唔係退休時間走嘅，咁你冇張 HA181咧，你萬一咧有啲乜嘢病嗰陣時候咧 A 藥唔包 B 藥唔包啦，咁呢種包同埋唔包咧都越嚟越少嘢包嘅喎，即係大家只要睇下你究竟幾時退休嘅啫喎。咁我個 friend 咧，佢炒股就係正職嚟嘅，翻工咧就係副業嚟嘅，咁佢係唔需要翻工嘅。究竟近來係點就唔知啦嚇，即係我離職嗰陣時候，佢係正職炒股嘅。咁佢就話你唔明啦，我一定要做到退休啊！死嗰日都仲要翻啊！如果唔係我冇張 HA181，你要 HA181做乜喎？炒股唔係富貴㗎啦。咪就係，仲使乜要張 A181？係啦，咁你咁佢好想問啦，就因為喂Lucentin唔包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就係咧，如果你有老年性黃斑點退化嘅時候咧，而家唔興做手術啦，就興打隻針落去隻眼入邊。係啦，我一定要做到Lucentin。包我，如果唔係萬一，咁我點解你知道自己一定會有老年性黃斑點退化？因為睇機仔，係係咪正啊？我呢個 friend，我覺得一定要請佢嚟中院尋源現身説法一下。整件事係莫名其妙㗎，明唔明嗰個莫名其妙啊？即係為本末倒置咯。你嗱，我哋喺側根睇咧，我哋喺側根睇覺得黐晒線啦成件事，但係佢覺得好合理㗎，同埋佢覺得你睇唔到咩 can't you see？ 即係佢同我嘅對話嗰陣時候咧，我有我哋嗰個logic 啦，佢咁嘅問題你都問嘅，我冇 HA181啊，我每打一針Lucentin都要俾錢，你唔好打咪得咯。係啦，今日我點可以唔打啊？我睇機仔即係之類，即係佢一環一環嗰啲嘢。咁但係你唔一定有事㗎嘛。
講得好啊，都話落我哋呢堆人諗嘢係，喂唔係喎，我哋呢堆人係啱啱米個 friend 喎，我哋專係講啲人哋唔係專標奇立異啊！我哋唔啱啊！但係咧，佢係覺得好唔明㗎，即係我估唔到你咁都睇唔到裏邊嘅原因。你嗰個想繼續翻工，我喺度諗啊，如果啊你以你嗰種炒股方法，真係佢嗰種炒法咧係100個乜就掉落去一隻股嗰度嘅喎。嗱，即係咩啦嚇？咁你可以10年前就唔翻工啦。咁你10年前就唔翻工啦，咁你咪唔使咁辛苦翻工咁多嘢，即係嗰個邏輯。咁同樣道理啦，我攞呢個故事嚟到俾大家睇咧，就係我哋係咪真係需要咯？互聯網幫到你嗰陣時，佢幫到你咯。其實所有工具都係噶，佢好有威力，但係唔關你事嗰陣時，你唔係一定要用佢。你有陣時會覺得我唔用佢好似有損失，嗰個我唔用佢有損失係你可能我唔夠膽話一定啊，可能係你幻想出嚟嗰損失唔係真係咁多損失。譬如好似頭先阿 Terrace 講話有個咁嘅狀況，我需唔需要照 MRI 係好困擾嘅喎。你咪啊？於是乎我好想知道呢個乜嘢病，咁於是乎我就可以唔照個 MRI， 因為 MRI 冇講話輻唔輻射，冇輻射都好，我都要錢啊嘛。而家係咪時候我講一個故事咧？唔好理啦，我講咗啦。講啦。呢個故事咧真係經典。等我諗下先，我中學同學。佢唔使做嘅基本上，咁佢嘅日常生涯係做啲咩咧？就係行街、買嘢、揾地方食嘢、食玩買咯，係啦，食玩買。咁佢而家呢個歲數都係食玩買嘅。哇！咁多年啊！咁多年㗎，跟住我喺度諗，你唔悶嘅咩？係咯，悶咯。我覺得悶啦，嗱，因為我覺得佢人生係非常之悶啊，因為譬如同一笪地方要去到冇地方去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使錢使到冇地方使啦。係咯。佢哋屋企有一間屋咧，就係住人嘅，有一間屋係擺嘢㗎。咁就係買咗乜嘢佢想買嘅嘢，若果暫時唔用字，但係又想買喎，係唔驚嘅。我哋平常啲老百姓，買咗翻去啦，做咗訂啦，俾阿媽鬧啦，你買嚟做咩咁樣？佢唔驚嘅，因為佢只需佢嗰間擺嘢個屋喺佢屋企樓下3層。無論係搭 lift 或者行樓梯，佢都可以就咁打開道門咚咁樣就佢唔拖鞋都唔使換啊！唔需要，佢就咁蹬咁樣走入間屋。我點知咧？就係因為終有一日呢間擺嘢屋被徵用，佢細佬結婚，災難嗰間屋係見唔到張 sofa， 但係有張 sofa 嘅喎。大家知係咩啦？係咪？好啦，然之後咧，你發現咧就係全新嘅嘢一次都冇用過，都可以喺入邊爛嘅喎。我都發生過呢情況。好嗱，呢個咧可以留翻我哋一陣間講身體狀況嚇。身體狀況同你個內心嘅關係。但我講呢個 friend 照嘢呢單嘢真係好經典。有一日佢打俾我，而家佢唔係點打俾我㗎啦。因為我已經試過好耐咧，係兩個剔冇變色，跟住2個剔都變晒色，但係都冇回等等之類嘅嘢。佢而家唔係點揾我，因為你講同呢個人係溝通唔到啊，你講唔到嘢俾佢聽啊。大家都係講緊廣東話，咁點解咧？就發生過以下咁樣嘅事，我完全係跪低咯。佢就問我：喂，上個禮拜3咧，我好熟嗰間化驗室咧，佢打電話俾我喎，話咧如果我下個月唔知幾多號之前咧照個乜嘢嘢咧，佢俾個特價我喎。咁咧佢因為我諗好似係唔係脂肪肝就係其實好多嘅。嗱，而家市面上係好多。我日日都收好多呢啲電話㗎，驗身啊，500蚊。你哋2個一齊話好多，我都信好多。但係居然咁樣係會造成困擾，先剩唔多，你一定唔睬㗎嘛？係啊，收線啦。你都一定唔睬㗎嘛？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我冇理你照嚟做咩？係啊，做咩要照？但係佢會造成困擾㗎喎。咁我就住呢個你無厘嚟，點解要照？呢個 argument 都講唔到㗎喎，因為佢覺得做咗特價好抵喎。我有個朋友咧，直頭咧
日收到咁個電話啦，咁亦聽到特價好抵啦，咁去照啦，咁嗰個係一個驗血嘅 test 嚟嘅。咁咧佢照完啦，咁佢攞報告啦，咁嗰個 receptionist 就同佢講：喂，而家我而家有個照腦嘅喎，1800蚊抵咯啩？佢話：咁我 friend 第一個就我都腦冇問題啊，你睇你個 blood test 睇到我腦有問題。你有問題啊？你唔係啊？1800蚊咁抵，你都唔照？唔係啊！如果俾我話你要照下就真㗎。嗱，大家明嗰個 logic 啊？佢有一分鐘係想去照㗎。你唔好咁話人啦，人哋可能2分鐘嘅，係。你明唔明嗰個 logic 啊？即係我而家想帶出嚟咧，就係話，咁你使用 internet 嘅時候，咪要好清醒？對唔住咯，我哋而家係一個世代，就係你唔清醒唔得啊！你會黐線㗎，因為唔係你黐線啊，係你萬一你啲朋友當中有2-3個我呢個 friend 啊，我會黐線啊！呢個唔係根本唔係問題嘅問題咧，你知唔知同佢講咗幾多次電話？每次電話講咗幾多耐？後來我真係頂唔 Q 順咧，跟住咧後來係點咧？就係、我揾佢個老死，佢個老死係溝通到嘅。然之後我就話：你叫阿邊個唔好再打俾我啦，我唔會聽㗎，我同佢溝通唔到啊！你同佢溝啦，嗱，你叫佢唔使乜事都揾北媽尊嘅，佢個人又衰又唔接人電話，你揾我，我同你商量咗先。咁佢哋2個老死嚟㗎嘛，咁佢個老死咧，我溝通得到嗰個咧就係大少奶嚟嘅，唔使做，咁你哋玩，你哋2個玩晒佢，咁你咧過濾咗係啲乜嘢嘢，你先講俾我聽啦，我就快黐線啦，因為好抵啊，下個禮拜3之前做喎，你唔 catch 到呢個 chance， 但係所謂個好抵只不過8折啫嘛，你原底都貴啦，嗰個嘢，你又唔係1800蚊。800蚊都唔俾啦！你我同我好鬼死衰啊！我同我嗰個中學 friend 咧，我話8折，咁即係幾多錢啊？咁佢話而家6000幾㗎咋？佢俾你。但係原底你唔使俾嘅喎，根本我都唔使做。啱啊！我做乜要俾6000幾佢？我咪咁問佢咯，我話佢俾你啊？你我明。好啦，我講話佢俾你啊，佢覺得我黐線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咁我哋係咪冇幸福啊？唔好見咁多啦，嘥晒啲腎上腺素啊！因為真係喎，你俾6000蚊我都未必照啦。你仲要我俾6000蚊你咪有病啊！但係佢個 rationale 咧，佢覺得因為我哋而家係一個消費主義嘅主導，咁個問題就係健康同消費主義係何時掛過鈎嘅咧？你消費得越多越健康嘅咩？傻㗎，唔係㗎嘛，係咪先？跟住咧，你企圖有第一次我企圖去解俾佢聽，嗱，你照咧係為咗睇你嗰個肝嗰個水囊有冇咩變化啊嘛。你對上一次照只不過係咁樣啫嘛，由嗰陣時到而家係唔會有啲咩變化噶嘛。咁冇咩變化嘅話，咁你期望照係希望佢細咗啊嘛，係咪？或者佢消失咗？但我問一問你，你由你上次照到而家，你做過乜嘢？你都一樣係食玩買，同埋夜晚玩手機到3點。咁你期望嗰個水囊我食咗佢啊？點會冇咗啫？佢只會大咗啫嘛。咁你係咪好勞氣？我咁樣係唔啱嘅，唔啱養生之道嘅。係啊，你唔啱。即係而家講親一樣嘢，就係可能互聯網嘅一切嗰種清醒度要再多啲，因為嗰個包裝都講嚟講去都嗰樣嘢，就係人哋在暗，佢掉一啲令到你無可抗拒嘅情況之下，你就入局啦，就會有件咁嘅事。咁翻去咧，我有咁樣嘅樹，咁樣嘅事，係咪真係要照咧？因為我有咁嘅病徵同埋有咁嘅病徵，你關心嘅唔係你關心我帶呢個點出嚟嚇，你應該關心嘅究竟我身體係咪有個狀況，而唔係我要唔要照。唔一樣噶喎，
因為照只係能夠照到結構性嘅嘢，佢照唔到功能性同埋個氣嘅嘢。啱啱先？好啦，大家都知嘅。若果我有張凳坐一個人嘅啫，我常常坐一隻大笨象落去，嗰張凳死啦。但係佢唔係第一次坐大笨象落去，佢會最多熬啫嘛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話一定要有一定累積嘅毀壞，佢先會反映成結構嘅。有一定程度嘅毀壞，又要反映成結構上嘅改變，到照到出嚟嘅。咁嗰個有結構上面嘅改變，到照到出嚟嗰度有啲時間嘅，因為睇下嗰部機個 resolution 嘅，究竟佢係3mm cut 定乜嘢 cut。然之後再講下一點咧，就係人哋打電話俾你，代表乜啊？即係我話俾我個 friend 聽，代表佢部機當日個 booking 唔夠啊，或者嗰個月佢嗰條數交唔夠？明唔明啊？打電話俾你有個 staff 㗎，佢要有人工㗎，佢唔係愛你啊，譚小姐，你哎呀佢幾好啊，打俾我，佢真係咁諗喎。咁跟住佢即係佢想睇下我嗰粒水咯，唔係啊，嗰部機個 booking 唔夠啊，所以佢睇下有乜嘢人有機會佢打嗰個電話會有單生意啊，咁佢咪睇翻以前個 record 有乜人照過啲乜咯？如果嗰個人根本生 cancer 或者佢而家瓜咗咧，你有個水窿唔死噶嘛？咁即係話翻去，sorry。翻去，你要睇翻個出發點係咩？即係好似為乜咯？為乜咯？如果你解讀成佢關心你，你搞錯件事啦，係咪要下一節啦？